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Peony 啊。咁咧見到我身後咁靚嘅場景咧，就係沙田馬場啦。咁我哋剛剛咧就睇咗咁精彩嘅週年匯演啦。咁嚟緊呢，我亦都為大家預備咗咧一個好靚嘅場地咧，去俾大家咧進行呢個慶功宴噶，同埋呢個咧我哋嘅 Fans Club Party 嘅。咁就係咧我哋嘅沙田嘅賽馬會會所啦。咁裏邊呢會有好靚嘅 theatre 啦，小朋友又可以再次喺個台上邊跳翻你哋嘅精彩嘅舞蹈啦。同埋咧，我哋亦都預備咗咧係好好味嘅點心啊，招待你哋嘅，咁希望你哋到時一齊出現啦！中秋節快樂！中秋節快樂！呵呵呵！中秋節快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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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9月28日，沙田馬場會所見，拜拜。咁唔覺新學年又到啦，咁亦都係咧中秋節到臨嘅時候，咁我喺度祝大家學業進步，中秋節快樂！